到香港啦！我竟然早過佢哋到啊 ！Hello， Jason， 看看你呀，看看你呀。好啊！有冇掛住妹妹啊？食大冇？哎呀，要唔要車車啊？哇，好靚啊 ！Cooper 係咪 Cooper？係咪好大架啊？好唔好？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你揸住啊，送俾你㗎。要講咩啊？唔該，唔係唔該，多謝。係啦，謝謝。係咩啦？係咪拍拍手啊？係啊，我唔記得。齊齊拍，係齊齊搭搭搭，齊齊搭搭搭，一起搭一起搭一起搭搭搭搭搭，齊齊摸地咪咪，齊齊用行前啲啊你。用嘟嘴巴親親你。看看哦，動物園誒另一首嚟㗎，呢首係。哇！哇！獅子。似呢個係咩嚟嘅話 ？pancake 係啦，邊個送俾你㗎？啱唔啱味啊？請我食一啖得唔得啊？好味！入邊有咩啊？係喎，好唔好食啊？要點樣㗎？佢咁樣㗎？哇！漏水啊，漏汁啊你！玩㗎！蓮香樓茶莊扮嗰啲詩人咁樣。誒，好色好香啊！呢個打斜，然後撳住，然後快很準，快，冇錯，冇錯，好澎湃。係喎，細啲好啲喎。係啊，細啲 OK 喎。要鹹水角同埋炸雲吞。有腸粉啊！呢度不如啲腸粉。有咩腸粉嚟啫？有呢個蝦嘅，有個叉腸，有叉腸同蝦腸咯。各一係咪？係啊。各一係。好嘅。我第一次嚟啊，姐姐嚟啊，歡迎你啊！蝦餃蛋蛋好飯。好啊。2大1盅。鵪鶉大燒賣同埋。好，3大1盅。唔該你。唔該晒靚仔，要等一等啊嗰個。係啊，有。蝦餃出爐。蝦餃出爐。蝦餃出爐，我哋報到。一個蝦餃攞咗啦。好好彩啊！蝦餃最好買㗎就點心啊姐，上菜。嫻姐上菜。你坐低接嘢啦。咩啊細佬接咪得咯。我有鵪鶉蛋燒賣。嫻姐同埋明福啊。叉燒包、奶黃包、蛋撻仔、韭菜餃。仲有咧？姐姐買。姐姐都買生日嗰陣。真係姐姐買。姐姐買呢兩架俾佢咯。一男一紅。咁多架。嗰啲嘢。好係。同你叮到8寶有冇啊？有冇我嗰架啊？呢個哇，好大架喎！邊架係 Tesla？Tesla 邊架？送俾我得唔得啊？俾我睇下咯，俾妹妹送俾我啊！我送翻你嗰架俾你。姑姑磨你啦，姑姑磨你啦喎！磨你的，磨你的，
本就想人接佢。邊個貪玩啊？邊個？佢磨自己啊！邊個咁曳？邊有嘢係咪？係啊！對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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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呀？妹妹，阿加油！阿加油！好冇聲。早晨，美美姑姑買咗呢個車車俾你啦，睇下係咪熊貓車車啊？係啊。中唔中意啊？遲啲姑姑就翻香港送俾你，好冇？轉頭見。拜拜。秋晨，你叫妹妹幫你買咩車車啊？買紅冇聲。咁我哋估下係咪熊貓車？3，你數啊！咩嚟㗎？勁緊張咯佢。佢想要好耐啦，攞出嚟，你喺度攞。攞得到？呢個咧，熊貓，係咪安安同可可啊？熊貓嚟喎。多謝聰聰。多謝聰聰。謝謝。咩嚟㗎？見唔見到啊？熊貓。你拆開嚟啊！係咪邊夠力拆啊？係咪邊夠力拆？哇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熊貓。咦啦！哇，好快啊你！梗係啦，你跪住。邊個喺後邊？邊個？轉眼子瑜就4歲啊！我哋當晚去咗個 party room 度同佢慶祝生日啦，主題係 Elsa 公主。咁而今次翻嚟最重要呢，就係出席 Dory 嘅婚禮啦。咁我哋成家都有去啦，亦都有見到佢啲打機嘅朋友啦，簡直係代夫去飲啊！跟住同埋我啲莊園啦，雖然呢 Dory 呢就唔係我啲莊，但係呢，我哋成班莊園都有去，仲去打牌啦，應該係全場最後生打牌嗰台。咁我哋飲咗好多酒啦，勁 high 啦，太耐冇去飲，其實去飲呢真係勁開心咯。按下先啦，佢就話我按下先啦。你都指咗嚟做乜嘢先？其實咧，佢有個仔喺度㗎，真係冇事㗎。跟住咧，我試過冇事㗎。嗱，六拉，我話你有冇膠袋啊？佢話揾下咁樣啦。係咪見呢份喎？剩翻啲嘢食嚟㗎，剩翻嘢食嚟㗎。你炒豬啦，有鮑魚啦，炒飯啊，伊麵啊，燕窩啦，係啊，鮑魚啦，係啊，魚啦，一陣都會喺度帶翻屋企嘅。你又唔帶翻？有張甜品。唔係啊，我係咧，你唔好講嘢，你我試到頭痛啊，乜型啊？你個鏡有下氣。我哋扭實咗未啊？佢扭實咗先，大佬。我扭實咗啦，唔會再有水嘅，所以試下。冇水。喂，濕㗎，有冇水？有啊，濕㗎，好痛啊！我都係啊，你估我唔肚痛啊？我都好肚痛啊，得你肚痛啊？你估？其實真係好耐冇試過飲咁多，所以嗰晚真係勁開心、勁癲啦！亦都係我臨走前嗰一晚，所以係玩得勁盡興啊！當然仲有見下其他啲大學同學啊、舊同事啊、中學同學咁啦，咁都係去食下啲比較地道嘅嘢咯。喺倫敦比較少食嘅大排檔啊、川菜啊、台式甜品啊、點心啊等等，大家互相 catch up 下。不過今次翻嚟時間實在太短啦，所以都見嘅人都比較 limited。最緊要梗係11團火呢幾條女啦，基本上我哋嘅活動範圍都係離唔開港島嘅，因為我哋係唔係好中意過海嘅，嚟嚟去去每年我翻嚟都係食嗰幾樣嘢嘅啫，明記啊、王子啊、Sensory Zero 啊，咁今年最 surprise 係去睇義順玩冰曲，佢嗰種自信啊、嗰種鬥心呢，我都好開心佢揾到一樣佢中意嘅興趣咯。跟住有日就同啲親戚啊去打邊爐啦，同埋去碌保齡啦，咁好多隻表哥借出佢屋企俾我哋啦。咁我哋其實嗰日喺去筲箕灣買咗餸之後就上去打邊爐，跟住最正係打完邊爐之後打牌啦，打到凌晨2、3點啊，好開心。大家拜拜。
係咪一樣停車場嚟㗎？呢個喺呢個喺呢度，呢個喺呢度。喺呢度啊？呢個咩車啊？個 wheel。呢啲咩車嚟㗎？咁樣嘅，你睇下佢，咁樣嘅，咁長嘅咩車嚟㗎？睇先，邊度有 Honda 啊？有佢㗎。喺邊啊？喺邊度？媽咪你要抱啊？邊度有橙色車啊？有細隻。邊度有藍色車啊？藍色喺前面嗰度，邊度有黃色車啊？喺呢度。邊度有 giraffe 啊？喺呢度。係喎，邊度有拉人啊？喺後邊。呢架車咁似你有嗰架嘅，你係咪有啊？媽媽，咪車揼揼車㗎。係揼揼車嚇，揼揼車。揼揼車。有冇熊貓車啊？冇。冇，邊個買晒啊？妹妹買晒，喺邊啊熊貓車？喺我車。喺你屋企係咪啊？喺我車。冇車。係邊睇唔到冇？哎呀！哎呀！睇唔到啊！哎呀！我我抱你好唔好啊？使唔使抱你睇啊？要唔要？你講咩㗎？唔該啊！唔該係邊個？係喎，我哋準備1、2、3，呢個係咪快快啊？呢度冇啊，冇熊貓車。Feel 有。特別有，邊個 feel 有啊？揼揼車喺邊啊？喺呢度。加油，開始。蛋蛋咩色㗎？睇先，搣晒未？咩嘢？哇！請我食一啖得唔得？係咩？你食咁大嚿都得嘅咩？食飯唔玩，你食飯先，食埋先玩。咩魚嚟㗎呢個？魚。三文魚。魚。邊個煮㗎姐姐小。？Yummy 啊 ！Yummy， 可唔可以請我食啊？唔可以啊 ，OK， 咁你慢慢食啦。食晒未啊？擘大個口望下。啊，好唔好食啊？你係你係咪飽啦？係係啊，OK，咁你飲水啦，好唔好？係咪坐到入去啊？叫佢出嚟食飯啦，一齊食飯啦！開門，帶熊貓出嚟。熊貓喺後邊啊？熊貓喺後邊，OK。我埋隊。哦，唔見咗熊貓車嘅，去咗邊啊？喺邊啊？出返嚟，分開佢。哎呀，分開咗。哎呀，個車頭咧。其實喺司機度。佢要轉返屋企啊？睇睇嗰度，邊個係大啊？呢個細，呢個大。係喎，大熊貓，邊個細熊貓啊？呢個細熊貓，係大熊貓咧？細熊貓喺呢度。熊貓行出嚟啊！哦，跌爛晒。細熊貓。熊貓車點算啊？砌翻佢。砌翻佢。呢個。仲有架消防呢？呢個。唔係呢架，好大架嘅消防車咧，有雲梯嘅喎。邊個有雲梯啊？呢個消防有。唔係喎，美美送俾你嗰架好大架嗰架消防車喺邊啊？係咪喺停車場啊？係啊。停車場邊度啊？喺呢度。可唔可以攞出嚟望下？妹妹買咗呢個係喎，我冇咗個梯嘅。哦！救命啊 ！Help！ 哎呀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喺呢度，我識嘅人。呢度啊，姐姐住呢度啊？姐姐喺度，喺呢度。妹妹住邊啊？妹妹住
什麼？上面呢度，上面上面嗰度係咩啊？英國。你嘅我俾錢你啊，10蚊。OK，俾架車車我，唔該。唔該，我想要架的士。幾多錢啊？什麼嘅什？嘟嘟，唔該。呢唔該，有冇消防車啊？個有有冇消防車？我要好大格嘅喎。呢個哇，係喎，幾多錢啊？幾多錢啊？什麼嘅什？俾錢。嘟嘟，唔該。俾咗錢你啦，俾錢，唔該。有冇揼揼啊？呢個呢個係揼揼，揼揼喎。呢個唔係喎，買錯咗，我唔要呢個，我要揼揼。要得咁，係啊，揼揼喺邊啊？諗到係咁呢度。哦，冇電啊，幫你睇下，可能冇電啊，要叫爸爸買電啊。你話爸爸買電，你話爸爸冇電，你同佢講呢度冇電，睇電，買電，唔該爸爸。你句爸爸邊個係長啊？呢個邊個係短啊？呢個係喎，邊個係白色啊？呢個係喎，邊個係綠色啊？有草嘅，綠色嘅邊個啊？睇有草係啦，熊貓。發燒。攔住，放上呢度得唔得啊？放上呢度攞去維修啦。哎呦，佩佩又上嚟喎，你睇下佩佩。哎呦，阻住咗，謝謝阻住咗，消防嘅，阻住咗消防車。你叫佢唔該姐姐，呢個謝謝婆婆落翻嚟係咪？喂，你叫喂，呢個係咩啊哈巴卡？hamburger 啲薯條。謝謝。呢個係咩話？哈巴卡係啦，hamburger。哈巴冇。邊個想買啊？爸爸需要買，要買㗎。 hamburger 喺邊啊？嗰個，Viva 寶，嘅阿細個 Viva 哈巴卡，呢個都唔係 hamburger，哈巴卡係咪前面啊？前面係咯，喺前面啊嘛。喺前面， hamburger 同薯條喺邊啊？喺呢度，薯條喺呢度。 Where 隻熊貓車車？黑色車車喺邊啊？熊貓出唔到去喎，喺邊啊？Do you know？有，睇先有。放咗去邊啊？你收埋咗啊？先咪有，喺呢度。有冇㗎？熊貓係咪呢度啊？唔係，係咪個門入邊啊？冇。哎呀！邊個嚟㗎呢個？妹妹。你見咗啲乜嘢啊？熊貓車係咪啊？咁點算啊？你擺咗去邊啊？你揾下有冇揾過啊？你揾咗喺邊度啊？應該係跌咗去唔知邊度。Where？ Where？我揾過晒呢個。仲有咧，中唔中意啊？中意，仲有咧？仲有咧？呢個咧？呢個咩嚟㗎？火車。點樣叫㗎？超超咩嚟㗎？呢個？呢個咧？呢個咧？我覺得呢件好味。呢個卓神啊，我有貼紙俾你喎，你要唔要啊？呢個咧？大鑊啦！呢個咧？我哋屋企大鑊啦！係咯，仲有咧？有冇士多啤梨蛋糕？仲有咧？係媽媽㗎，呢個俾媽媽。係啊，呢度仲有咧，睇下，幾開心，佢勁緊張，勁認真啊！咁望咯。有3張，你中意邊張啊？呢張。呢個咧應該呢個係啊，聰聰啊，見到揾俾你㗎，佢特登攞俾你㗎。有那個姐姐，呢個係咪快快啊？爸爸姐姐，呢個係咪一樣啊？兩盒？我哋陣間去邊啊？去爸爸媽媽唔係，我哋去公。打針。我係邊個？妹你妹。有冇掛住我啊？有。石蛋冇啊？嗱。
我哋而家去邊啊？而家日要你有冇唔舒服啊？有，咁係咪要翻屋企啦？唔係啊，我哋去玩一陣啦，好冇？好有。係喎，前面有粒粒喎，啲粒粒咧，哎呀，又有粒粒喎，前面有冇粒粒啊？你望下，又有粒粒啦，邊個行得咁奇怪㗎？哎呦，行到咁遠嘅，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同邊個去公園啊？係喎，到未啊？到公園未啊？未 ，OK。好曬啊！咳啊！咁係咪翻屋企啦？點樣好曬啊？卓成。好曬。Hello。你係咪唔玩啊？係啊。我哋去邊啊？去睇車車。你乖唔乖啊？喂。乖啊，仲話乖，邊個喊啊？邊個唔肯着褸喊啊？邊個係咪唔肯着褸啊？啱啱吓？啱。邊個曳啊？邊個曳啊咁？邊個曳啊？冇人曳，邊個乖？邊個乖？咁大架嗰架咩嚟㗎？阿錢大架。哇，好多架的士係嘛？4個圈係咩啊？係喎，奧迪。呢架咧？白色呢架？係啊，豐田。有冇 Benz 啊？有冇的士啊？啲車車去晒邊啊？喺前面。係啊，有車啦喎，係咪？有車啦。我哋行未啊？未啊。小火車喺係啊。有冇抌抌啊？呢度？冇。咩色㗎？喺呢度。爸爸架車啊？知道，爸爸喺車。行未啊？我哋去睇 LEGO好冇？你係咪好攰啊？你係咪掛住姐姐啊？有冇掛住爸爸啊？有愛笑爸爸，愛笑媽媽，愛笑媽媽，仲有咪咪。係喎，你記得咪咪咪得，全部都記得喎。你有冇發燒？有。哦，咁你有冇病？有。你係咪曳？係啊。唔好啊，唔好黐埋嚟啊！我唔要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哦 ，help！ 哦，OK， 唔該晒，你唔好黐埋嚟啊！哎呀，help！ 哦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你唔好黐埋嚟啊！help！ 唉，唔該晒，唉，好攰啊，你攰唔攰啊？對啊。你錫錫佢啊，朗朗呢？媽媽。冇。邊個買㗎？妹買小鳳。卓成乖唔乖啊？係。你要唔要而家開啊？你想瞓覺定玩車車啊？要那個車車。呢個要唔要㗎？呢個係咪個車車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車仔。哇！仲有冇嘢啊？望清楚。有。呢個車仔咧，車仔勾住㗎，要掹埋出嚟。幫手係咪？係。你睇下佢張圖係點樣嘅？個車係調轉咁樣勾嘅喎。又返屋企。
㗎。你喺呢度望唔望到我？冇。我望到你喎，你睇下，我望到你，我望到你。喺天空嗰啲係咩啊？飛機。係喎，搭飛機啦陣間，你同我講拜拜啦。拜拜。拜拜邊個？妹妹。你掛唔掛住妹妹啊？妹妹。我哋揾咪咪好唔好啊？我想要我妹妹。揾咪咪揾嫲嫲好唔好啊？我想要我妹妹。你咪掛住妹妹啊？咁點算？你同妹妹講啊！你話我掛住你啊！下星期六見啦！你話拜拜。好啦，我哋揾嫲嫲咪咪啦，好唔好？